咁我哋同話劇嘅 feel 一齊去做，咁做出嚟咧就所有嘅年青人啊，同埋新嘅觀眾咧都明白啦。咁啊到佢後尾認識咗粵劇嘅唱腔可以咁嘅咩？我想追求多啲。劇咧可以帶出國際，咁啊使到香港嘅粵劇咧都能夠吐氣揚眉啦，令到大家知道原來呢個古老嘅文化咧都可以着一件新嘅衫咧，又係有新嘅神采，係全世界嘅人都可以欣賞我哋嘅廣東粵劇嘅。